關於填滿色同埋線條色呢，大家睇睇呢幾個星星呢，就知道佢哋嘅設定係影響緊啲咩㗎啦。咁啊，呢一格係填滿色啦，後邊呢格你撳一撳佢呢，佢會浮咗上嚟嘅，就係嗰個線條嘅顏色。譬如呢個就係黃色線，顏色係黃色啦。咁裏面嘅填滿色咧係綠色，咁呢個調翻轉啦。咁呢一個咧係填滿色係綠色，個線顏色咧係冇色，所以你係見唔到佢條線嘅。咁調翻轉呢個係黃色線，但係裡面嘅填滿色咧係冇色，咁你就會見到一個裡面係冇顏色嘅星星咯。咁我哋如果用鋼筆工具，假設我用翻佢呢個設定去畫啊，咁我用鋼筆工具。你畫出嚟嗰啲線呢，係會自動跟住咗一個顏色，佢嘗試幫你填個填滿色落去嘅。咁所以一般嚟講，我哋畫嘢呢就唔會太想出現呢個情況，因為遮住後邊我可能嗰啲參考圖啊、草稿咁樣嘛。咁我哋一般嚟講畫嘢呢，就會將嗰個填滿色呢係 set 到佢係冇色。咁樣去畫嘅，咁我就唔會遮住咗後邊啦。咁而用鉛筆工具咧就方便啲啊，即使你設定咗係有填滿色咧，你用鉛筆工具你畫線嘅時候咧，佢都唔會顯咗嗰個填滿色出嚟嘅。我哋要設定嘅時候咧，因為佢係兩格式嚟噶嘛，你想改邊格咧就要撳佢一格先嘅，等佢浮咗上嚟。譬如我想設定佢前景色係冇色，咁我要撳一撳呢格啦，呢度撳一下，等佢升咗上嚟先，然後我再撳呢條斜線，呢個紅色斜線就代表住咧佢係有線嘅顏色，但係冇填滿色咯。咁調翻轉，如果我想佢要 set 到咁樣咧，咁我就係要撳一撳呢格，跟住可能我自己撳兩下入去咧，就再調翻個綠色出嚟，然後就再撳一撳呢個線嘅顏色，再撳呢個位，咁我就會變咗做呢個狀態㗎啦。同樣都係啦，線嘅顏色你撳佢兩下咧，你都會開咗個調色板嘅。或者你有陣時想快咧，你可以咁樣撳呢個位調轉佢兩個色調轉，或者呢個咧就係預設嘅一個白色填滿色、黑色幼線嘅狀態。咁如果用呢個預設狀態畫出嚟嘅物件咧，就會係咁啊。即係譬如我哋畫粒星星啊，佢就會係一個白色填滿色，然後預設咧佢嗰個線咧係好幼嘅，咁你就會見到係一個咁樣嘅狀態。咁啊，呢啲星星我就個線加粗咗，方便大家睇咁樣。大概嗰個填滿色同埋線嘅顏色嘅關係咧就係咁啦。